啲真空打理包裝。Good à?靚啊！我哋都冇人食，佢食都唔知靚定唔靚。好似熟咁樣。唔係，個刀嘅。個就係呢個刀刮到啊，唔緊要嘅。呢個好似好腍，係咪啊？唔係你食。咩啊？呢個犀利啊！呢個個真空。你睇住哦。價嘢就呢度都 OK 好似嘅。香港嗰啲啊，深啊，又平啲係咪？住又貴啲。呢度貴啊！呢個貴，住得好貴啊！榴蓮通常100蚊喎。係100。咁就會冇晒味啦，包住咗佢。